mon。做嘅。唔使驚，有乜嘢我懟佢得㗎啦。總之走。哇！你仲俾撚晒腳，我爭啲跟佢俾腳。呢度俾腳真係金啊！高手都過唔到啊，肯定。直頭橫塘咁啦。喂，咁快落車嘅喂，俾人捉緊咗啊？做乜咁快落車嘅？喂，阿峰，你頭先話落樓梯嘅喎，我屌佢啊！你頭先話落樓梯嘅喎，嚇！啱啱4個人都聽到你講話落樓梯嘅喎。啊！有冇記錯啊，阿峰？唉，碌柒啦呢個，點解知金撚過白公牛？呢個碌撚啊，呢個碌撚啊！喂！哇！真係有冇記錯啊？喂，你諗一諗先啊！我屌你個嘴啊！你整親大嶼山咁啊，大佬！哇！落到呢條梯個撚樣都高手嚟。哇！哇，係喎，有啲陰風喎。係咪記得㗎？哇！考鳩人哋智慧啊！唔該。頭先嗰個係行上去定行落嚟啊？係啊！你話順落嘅喂，而家順上喎。咁樣攞個水平尺出嚟度佢先。仆你個嘅！你唔係講下笑嗰啲唔記得喎，係堅唔記得喎。我就知好多樓梯上啫，而家。冇㗎啦。阿峰，你用緊我嗰招氹人哋上山喎。呢啲
係慢爬障礙賽喎，睇嚟。哇！呢啲教人哋練琴1級梯同2級梯嚟嘅。調轉玩好玩，飛住落啊！仲要淋沙嚟嘅，仆街！幾撚嚼胎啊！呢啲好撚嘥力啊！涼花有時咪有啲位呢啲嚟嘅，好撚怕踩呢啲。通一睇知啲清零嚟嘅喎，啲清零路段咯。今次調轉玩嘅條路，好明顯係俾人哋調轉玩㗎。哇！使唔使啊？哇！使唔撚使啊？風，唉，學下揀路行先得㗎。要得一條路㗎咋，頭先。諗住嗰邊近啲啊嘛，得一格可以咁樣做㗎咋。哇！碎石區，依鋪咁派會爆喎。嚇？打乜台啊？過咗。行嗰格先過到喎。好撚似係，仲撚晒計喎喂！上樓梯就好玩。衝上去啊要！大嶼山嗰啲嚟㗎喂！好嘢！呢招咪高咯！啊！我都冇話上到飛鵝山一半先同阿豪哥講條路唔同咗。你一係呃人就呃埋落去啊！佢呢招高啊！好耐啊！嗰陣時我仲未識你哋㗎，踩呢個。你上望，上到一個平台嗰度望一望先。會問人哋會知啊？呢條路呢，之後係咪一路繼續上斜㗎？我想問。上都係上斜，上到一個位跟住落南坑堤。哦，仲有幾耐到啊？要上？都我諗先係成上埋呢浸。
咩景環啊？依度再上多段仔，都係樓梯。有一推嘅呢度。中撚晒計我哋。阿峰，你係咪遺傳咗 Vincent 嘅老人痴呆因子啊？好彩呢度有條雨水渠。哦，我知人哋之前喺呢度炒有段短片，喺呢度炒跌撚咗落嗰邊。哦，唔係喺呢度落，跟住女仔嚟喺呢度跌撚咗落嗰邊。嗱，呢度嚟嘅，我覺得成個元朗仔都未見過咯，好撚難玩喎呢度。哇係，一段仔，我望到人哋頭先嗰兩個。嗰度啊！係咪啊？同邊個一陣？係啊，呢度有水洗面啊，洗面先。真係唔記得啦，好耐之前嘅。咁撚型嘅？我好撚型喎呢度，屙尿仔喎有人。哎，我都屙個尿先上去。你都記得有頭盔同埋上斜落斜啩？我而家淨係 feel 到上斜啫。